我有1分，你扣1分。你做乜呢？你呢？你呢？你我要人，你呢？我接到我有冇啊？我接到，你要接到個波星贏咗1-1。咁你唔會？你輸咗啦，要接到先贏噶嘛？1-2。No，快啲！我贏咗咯。我要輸。耶！我接到喎，但係唔該吧，我要接唔到嘅。接唔到就輸啊！而家你接唔到。我接到就贏。跟住。搞掂。大家 KO。你呢？你需要接到先得㗎。3、5、2、1。哎，sorry啊。3、5、2、1。接咗，但係俾分我㗎啦。嚟。video 咩 video。你輸得好嘢，唔計，因為你啱啱你咪贏1球，你而家就係負2分。唔係咧，我哋淨係重播，一雞。係好舒服啊！哎呀，很親吻啊！做咩嚟呢度要做啲？很粗你個頭啦已經。媽咪係咪今日擺咗雪櫃啊？係啊。加日啊！加日係聽日 BB 係聽日燒烤咩？嗯。點燒烤㗎？咪咁燒。媽咪有邊個人啊？媽咪聽日有5個。